棵木瓜樹咧係細細嗰時，你睇去到1米多嗰時，去到呢度就已經打剪咗頂啦。咁佢就分咗去2支，嗱分咗去2棵。咁去到個頂咧就又剪咗佢，係咯，又剪咗佢，佢長到好多木瓜嘅頂，係咯。咁咧就而家就喺底嗰度嗱，喺底嗰度長咗1支，喺底嗰度。喺呢邊又長咗一個分支嚇，喺呢個長咗就好多木瓜咯，好多木瓜。咁即係因為矮地係容易摘啊，嗱係咯，長咗好多木瓜。嗰個木瓜差唔多熟啦，呢2個都差唔多熟啦，都圓碌碌咯，係啦，長咗好多喺入邊。主要係矮就嗱，呢啲分支我都唔俾佢長，剪咗佢。呢度第日收剪呢度，等佢開啲。嗱呢度又長咗1支，係咯，有3個分支。呢啲分支就唔要啦，喺埋邊，因為長唔到大嘅。係啦，呢度又開始結，開始出花啦，係咪啊？所以矮地容易摘咯。其實咧種木瓜係好容易種嘅，係啦，年頭種年尾就已經開始收成噶啦。所以呢啲木瓜，我而家自己種到個紅卜卜先摘嚟食啦，好多。